真係估你唔到，而家啲00後世界癲成咁。為咗滿足佢要求，我特登準備咗9粒珠，諗住已經玩到盡啦，點知條女仲有更癲嘅玩法。我直頭沉晒船，冇得翻轉頭。強子，條女咩料？同行李自語個微信彈出嚟，我即刻冚入去。屏幕彈出個白滑屎狗，塊面紅卜卜，成個水蜜桃咁，生完仲有啲肉地，個身形索到爆，用極品形容都嫌唔夠喉。頂！呢啲人間空氣你都食到？哈哈，呢個阿媽欲火猛過噴火龍，輕輕撩兩撩就上吊。星期5仲約我上佢竇口添，睇住屏幕個屎狗，我個心好似有螞蟻爬咁。如果掂到呢件極品，短幾年命都抵啦。呢個辣媽唔單止要我幫手通魚，仲話要同我玩入珠。兄弟，你點撈到咁着數？我做咗2年都未見過你自語咁好彩。等陣新個 app 過你，入面有單你就接。落單啲阿媽全部識玩，你夠膽就得。我即刻秒回，有咁筍唔早講。速速過料。冚入個小程序，即刻彈出個大隻仔廣告。我哋明白，媽媽需要嘅唔止通語，更係每一寸肌膚嘅呵護。終於明你自語點解話啲客識玩。跟住指示註冊做平台通語師。一搞掂，搶單界面即刻彈單，我冚到手機都差啲爆慢。恭喜搶單成功，請於8點20分前到麗水花園302。執埋架生即刻飛車過去。拍門見到個白滑高挑眼鏡屎狗，20歲到，前凸後翹，仲要五官精緻到似獅子公仔，生完個女人味仲勁過你自語嗰件。喂，你搵邊位？你好，把聲叫到第2次我先回魂。為咗化解尷尬即刻交氣，崔小姐，我係愛自己平台嘅通語師。佢即刻笑到成朵花咁，呢，入嚟啦，間屋裝修豪到似酒店套房，睇嚟環境唔錯。你坐陣先，我換件衫。好。3分鐘後佢再現身，我個下巴差啲跌落地。件黑色 lace 戰衣若隱若現，我喉嚨乾到狂吞口水。佢好似 feel 到我對眼喺度食冰淇淋，細細聲講，唔好意思啊，得返呢件咋。冇所謂啦，呢件都 OK，我遞過2條熱毛巾，熱敷完就開始。熱敷時八卦到佢叫崔雪紅，23歲，正宗00後。哎呀，佢突然嗌咗聲。做咩事？我即刻扮緊張。冇，有少少痛。放鬆啲，我輕手啲啦，我收細力度。佢塊面愈來愈紅，呼吸聲越嚟越重。望住佢個姣樣，我個腦開始播鹹片，手勢都開始有啲失準。佢皺埋眉頭，整親你？Sorry啊，唔係，係谷奶谷到又痛又痕，頂唔順啦。其實佢個 case 真係有啲棘手，普通客早就搞掂啦。唔得啦，真係忍唔到。不如你用最原始嗰招幫我啦。最原始？我呆咗呆，突然開竅，難以置信望實佢。佢面紅紅噏個頭，答案已經寫喺塊面度。我冇事嚟啦，佢已經擺定晒姿勢。遇到呢啲場面，係男人都頂唔順，我梗係唔例外啦。佢對電眼識放電咁，我一手扯佢埋身。阿哥，今晚擺個仔去老爺奶奶度，聽日得唔得閒再嚟幫襯啊？梗係得啦。呢個索爆人妻唔單止要我幫手啜走啲谷奶痛，仲話要帶我玩入珠。跟住嗰排我完全俾崔雪紅食住，我哋差唔多隔2-3日就搏嘢。嗰晚喺車震完，佢突然問強哥，想玩啲激嘅，你敢唔敢？激嘅？咪睇崔雪紅係00後，但係佢啲花神多到爆廠，次次都有新驚喜。一聽到即刻扯旗。夠薑。點玩法？你知唔知入珠啊？佢眼金金望住我條嘢。入珠？雖然唔係好熟，但睇佢個款都估到七七八八，唔知點入法？入珠術係東南亞傳統醫術嚟，講白啲就係將啲珍珠懟入條嘢度，提升戰鬥力咯。強哥，你入完珠肯定勁10倍，諗起都嗨爆。到時介紹你俾我班姊妹，
仲唔食住上？原本我有啲驚粒珠會出事，但聽佢咁講，個腦即刻彈出啲鹹濕畫面。唔使講佢班姊妹，淨係平台班人妻都夠我玩幾年啦。得，咁強哥我揾相熟 agent搞，我哋飛緬甸啦，嗰邊我有人脈。1個禮拜後，我同崔雪紅殺到緬甸，佢帶我去咗間醫院。雖然間醫院殘殘地，但喺當地已經算豪華。為咗效果再癲啲，我揀咗亂禁植入式。手術好順利，個醫生用專業架生好快幫我懟咗9粒珍珠，搞掂，傷口埋口就冇事。3日後傷口結晒痂。嗰晚崔雪紅急不及待摸上門，試下我條升級版武器。睇住佢嗰副蟹到震嘅樣，我個男人自尊爆晒標，覺得自己係全港最勁嘅仔。崔雪紅興奮到跳起，強哥掂啊？今晚帶你去見個人。夜晚我哋搭的士去咗個富豪莊園，圍牆高到癲，又有電網，門口企住4、5大隻佬，駕的士入去仲要查車。去到別墅門口，崔雪紅咬耳仔，我同閨蜜吹大咗你啲威水史。條八婆成日晒命話自己條仔幾勁，今次等我掃跨年。強哥我牛皮燈籠吹到咁大，你千祈唔好甩碌啊！放心啦 baby， 有着數嘅嘢我實搏盡價啦。一推門我就成個人凍咗喺度。前面條女着住件薄到透光嘅黃絲裙，玲瓏浮凸嘅 body 若隱若現，個樣靜過崔雪紅9條街，眼尾粒墨仲識放電咁款，索到爆燈，真係人間空氣。諗起可以同呢啲正菜搏嘢，我條脷已經蠢蠢欲動。崔雪紅笑技騎行埋嚟，佳佳，呢件就係我條仔，堅嘢嚟㗎，豎起隻公仔手。佳佳由頭到腳啤咗我一眼，呸！你識跳鐵咩？信你一成雙目失明。唔信咪試下咯，試咪試咯，怕你咩？佳佳啪聲打開茶几櫃桶，成碟美抄多到賴嘢，睇怕有過千碼。隨手抌幾卷俾崔雪紅，醒你嘅，下次有筍貨記得 call 我。筍貨？我成頭問號，雪紅咩料啊？點解有剪收嘅？崔雪紅揸住啲銀紙笑到見牙唔見眼，強哥，陣間你就明價啦，我有事先閃。講完就閂門走人。喂，咩意思啊？咪走住，我追到門口，俾2件揸住支炮嘅大隻佬截住。反入去，我 O 晒嘴擰轉頭望佳佳，佢翹住腳喺梳化度搭住支薄荷煙，敷個煙圈，講白啲，你俾佢肉咗俾我咯吓？肉我？玩嘢啊！我梗係唔信想衝，點知俾個大隻佬當雞仔咁抽起。佳佳懶閒揮手，拖落去醒醒定，再唔生性就幫佢開竅。知，佳姐，我被拖落去地牢，陰濕到爆。除咗幾個4眼仔，仲有30幾件女。班男嘅鎖晒入鐵籠，啲女就衫都冇件齊，縮埋一堆。有個揸電雞嘅麻甩佬對住班女咆哮，收爹啦！嚟得呢度就乖乖聽話，唔係直送湯人場。突然有個女卜出嚟扯住佢，求下你放我走啦！我唔想做馬男女，我想翻屋企。啊！未講完支電雞就懟落去，條女慘叫一聲踎低震過貓王。麻甩佬一腳伸埋去，想反歸？送你去極樂啦！幾個靚仔按佢上台，霸王硬上弓，成個地牢喊驚聲震天，但好快靜晒。最後條靚仔搞完，一刀懟落佢心口，條女喐兩喐就瞓低咗。我嚇到腳軟瀨尿，仲有邊個想翻屋企？班女個個擰頭，靜過鬼。抽我落嚟個大隻佬問：醒未啊？醒啦醒啦，帶翻去見佳佳。諗通就同我乖乖搵食，被帶去3樓間房，窗有鐵枝門有鋼閘。同房個趙瑞川話：唔使諗走佬啦，出到去都係要食蓮子羹。原來佢都係俾人昆，諗住發達，點知變咗鴨。我先至明，呢度男嘅要做鴨，女嘅要做馬男女。原來崔雪紅條八婆由頭到尾都係扯皮條。初頭我都唞啖大氣，心諗做鴨點都好過攞命啦，估唔到後尾先至知咩叫生不如死。嗰晚係我第一單客，隻手震住咁推開 VIP 防盜門。
點知一望入去，我成個人醒晒，坐喺度嗰個係個廣煲冬瓜嘅北姑，仲要係個靚人妻嚟。佢生得是正白淨，身形有啲肉地，喺人妻界絕對係搶手貨。靚仔，家姐你好，我仲未定驚，佢突然黑面，點啊？我睇落好老咩？唔係啊，我急到口窒窒改口，靚女，佢駁黐笑出嚟，嚇你咋，唔使疼。聽講你係初哥，等我家姐教下你做人啦。佢叫我剝光豬，隻手摸我背脊，啲皮幾滑，就係差啲嘢，跟手拎起條藤條，佢一聲抽落嚟，痛係痛，但頂得順。點知跟住仲要着高踭鞋踩我，最癲係要我飲佢啲作嘔聲，我頂唔順衝出去搵街姐。街姐我唔得啦，條八婆黐線㗎，啪！街姐一巴聲過嚟，收聲，嚟呢度消費就係上帝。唔做就佢未講完我都明，死氣反轉頭。條八婆見我反嚟陰陰笑，唔係走咗佬咩？我就係中意啲初哥救生劫，拍拍梳化，過嚟坐，今晚搞掂我就放生你。突然佢眼都突埋，哇！原來你入咗豬，聽就聽得多，未試過喎。搞到最尾佢攤喺梳化度，眼濕濕望住我，掂喎，下次叫我班姊妹揾你。走嗰陣留低沓美金，我拎住沓銀紙手震震揾街姐。街姐，呢啲傻仔。街姐抽屜拎卷美金塞過嚟，開齋利是，客話要 keep 住你。之後啲客多數係佢介紹，班八婆對我粒豬好有興趣，手勢都算流力。其他兄弟就慘咯，見過有個俾人玩到直送急症。就係咁，我靠粒豬做到紅牌，晚晚有女客指名。街姐對我都好生氣咗，安排我住單人房，有時仲帶我出街食風。試過諗住走佬，點知次次出街都有4條大漢跟住，2個仲要孖住支炮。反到去街姐笑吟吟話：阿強你咁生性，今晚有驚喜。反到房就有人拍門，強哥，街姐吩咐送嘢俾你，睇住個麻包袋丟入嚟，玩殘唔使搵街姐，同我講就得。一打開個袋，我成個人硬晒，入面係吹雪紅。條八婆喊到成面鼻涕，強哥我知錯，你同街姐講放過我啦。啪！我一巴車埋去，收皮啦。當初你試我，風水輪流轉啊。下晝去會所嗰陣，我撞到街姐。點啊？我嘅安排 OK 嗎？掂啊，街姐。暫時俾條女跟住你啦，身邊點都要有個妹仔打點。做嘢醒定啲，夠鐘自然放你走人。但跟住落嚟嘅事令我明，喺呢個場冇用嘅人只有死路一條。嗰晚接完轉客，隔離房突然傳出殺豬咁嘅叫聲，未幾4-5個馬仔拖住個赤膊男人出嚟。趙瑞川上身花晒似剝皮鱷魚，下體爆光仲滴緊血。3日後我8到風，趙瑞川個雀巢爛晒，以後做唔到男人啦。街姐10萬蚊肉咗佢去廟瓦抵完勾，我成個人亮咗一截。趙瑞川嘅下場就係我將嚟。如果我再搵唔到錢，等住我嘅只有收皮。體力越嚟越唔掂，補酒苦茶灌幾多都冇用，有時仲要拍丸仔吊命。閻王幾時勾補真係天知。搏街要趁仲有界講，諗記着草。反到宿舍吹雪紅卜過嚟，反嚟啦。攰唔攰啊？抖陣先啦，我猶豫咗下，喂，想唔想走佬？佢即刻眼都亮晒，想啊。強哥你帶到我出去嘅話，我乜都聽你支笛。仲有冇路數？有。我掟部電話俾佢 call 人，個心15、16咁約實。禮拜5晚我搵借口帶你出街，一於扯。好啊強哥，愛你啊大佬。佢攬住我嘴咗啖，半粒鐘後話搞掂。禮拜5下晝同街姐清假，話帶崔雪紅去廣花醫院赤身。街姐批咗，但派埋司機同跟班。去到辦體證，趁班馬仔唔覺意走後門。後門拍住架病仔，我一拉車門，頂，成個硬晒態。車入面坐住3條4狗，未回魂支電槍啪一聲就電冧咗我。醒過嚟見到街姐叉住手企喺度，李志強，你好嘢啊！玩我？我俾面你當係寶，你當我係草。我怒啤吹雪紅，條女眼神閃縮縮。
佳姐我冇呃你㗎，係咪應該放我走先？我個心即刻爆粗，呢條八婆真係讀過竹葉青，唔係佢反骨早就甩身。佳姐冷笑望住崔雪紅，你估自己係邊位啊？我最憎二五仔拖佢落地牢。崔雪紅好似殺豬咁鬼叫，俾人扯咗落去地獄受刑，街街啤住我話，至於你啊嘛，最後一次機會啦下，我成個人呆晒，食咗幾粒鎮定丸都冇用，搞到啲客投訴。越廢嘅女仔越撞正啲變態佬，乜嘢技呢道具都拎出嚟玩。我成日驚自己隨時冧喺呢間雞竇。就喺差館準備賣我去緬甸劏人檔口嗰陣，成班差佬爆入嚟配鎖。係中國人嘅企過嚟登記，我個腦先叮一聲醒起，祖國亞稅嚟救駕啦！引差人解話先知，原來中緬泰三地嘅病，冚鳳冷掃晒啲湯人場救翻我哋，反到香港好快就放咗監。望住旺角啲霓虹燈，個心先定落嚟。不過俾人落過豬，今世應該冇得生仔落。我用呢鋪血淚史警世，現到溫柔陷阱要企硬。邊有女仔無端白事同你搏嘢？實有蠱惑㗎，企硬底線先至唔配做咗悲劇主角，明冇？